夢想我成日覺得唔係年青嘅時候啊，我哋演藝學院最中意去間酒吧飲酒啊，然之後講下藝術，唔係嗰個時候，係你冇錢開飯，然之後俾人當你係垃圾，然之後冇人覺得你有價值，你仍然覺得我仲係好中意，呢個先係中意咯。咁我就真係成日人生要去到呢啲位，我都發覺我好中意。咁其實嗰陣時都冇嘢做㗎，我都係歌手，即係一個半紅不黑嘅歌手咁樣，仲未做演員嘅。我最記得做完一個 live show 好俾心機彩排之後，啲人類似一個係你點做都冇用，你根本喺個台就係核突，你就係冇價值。有一個 moment 就覺得唔緊要啊，你哋可以有唔同嘅睇法，但係我自己要有自己嘅睇法。咁一揾到嗰種自在呢，我就開始唔 care 人點睇。咁其實 TVB 第一套拍劇呢，我都冇再諗任何嘢嘅。咁我做老表嘅系列第一套戲就係好想嘗試下，我覺得嘅喜劇究竟得唔得？我覺得咁係好笑，純粹係咁咯。咁你話驚唔驚俾人笑？我不嬲俾人笑㗎啦，有乜大不了啫？又唔中意我同好憎我都到咗底啦。咁我咪試咯。最緊要揾到你嘅強項，即係你點樣係發光。我就係呢，我有個細路仔入邊，即係當我個 inner child 主導緊我演戲呢，我就知道我係冇得輸，我就冇得輸嘅。